Hello，大家好，我係 Anvia，好耐冇見。咁咧，呢幾個月咧完全失晒蹤咧，因為搞咗一壇大嘢。咁咧今日咧呢條片咧就係同大家講一講究竟呢幾個月入邊咧我做咗啲乜嘢大嘅事情。咁咧大家都知道㗎啦，我咧身兼多職啊嘛。咁除咗咧得閒拍下片咧，咁我主業咧就係賣蛋糕卷。咁咧所以深思咗半年左右嘅時間啦，咁終於咧就決定開咗我嘅第一間工作室。咁所以咧而家我已經冇喺屋企做蛋糕啦，咁就完全搬咗去工作室做。其實咧個工作室都開咗幾個月㗎啦，咁但係咧之前一路都比較忙啲咧，咁所以就未得閒去介紹。咁今日就想大家去遊覽下我嘅工作室係點啦，咁同埋就分享下呢度嘅租金，所有 K 夸啦嘅嘢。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繼續睇落去。咁而家咧每一日嘅時間咧就變得規律好多啦，因為就唔係喺屋企做啊嘛。咁而家搬咗工作室咧，每一日個行程就係朝早送晒啲仔返學去保姆度，咁然後咧我就10點鐘咧就要返到去工作室就開工咯。我覺得開工作室係有一個好處嘅，咁即係唔使局限咗喺屋企嘅環境啦。即係雖然屋企環境都大，即係個廚房都夠大，咁但係咧真係要好專業、好專心咁樣去做咧，就比較難啲。其實咧工作室咧係我好耐以前嘅一個夢想嚟嘅，因為其實第一次咧去做呢啲烘焙嘅即係烘焙嘅興趣班咧，嗰陣時我先得嗰9歲定10歲，即係嗰陣時已經香港好興咧，有去嗰啲登打士大廈，咁就有一啲 DIY 工房咁樣，咁所以咧嗰陣時即係去做過接觸過之後咧，哇！我就真係好中意，即係希望自己有朝一日咧可以有屬於自己一個烘焙室啦。咁終於咧喺27歲呢一年咧就完成咗呢一個小夢想啦，所以真係超級開心。好，話咁快咧我就已經到咗啦，咁咧而家已經喺我個工作室樓下啦。我嘅工作室咧就對住呢一個大馬路，咁所以咧都好方便咧，俾客人嚟到 parking 然後上去攞蛋糕。咁咧鐵閘入嚟咧都要爬樓梯，其實呢個樓梯都幾係嘢，咁但係咧為咗個租金平，冇辦法啦。然後大家睇下我嘅粉紅色嘅呢一個咧，其實係上一手留低嘅，咁但係就本來係藍色，咁我覺得好核突，咁於是咧係我自己油漆㗎，呢個完全係我自己油上去，哇油咗我2日啊！咁然後大家睇到呢個係我嘅店，好簡陋，因為嗰個門牌同招牌都訂做緊。大家有啲心理準備，我個 studio 真係比較亂，因為咧而家係冇開放俾客人上嚟嘅，純粹咧就係過嚟 pick up，咁然後係我自己嘅工房啫，咁所以就好多嘢都未裝修好，咁就俾大家睇下半成品先。咁咧入到嚟咧，就呢一邊入去就係我嘅廚房啦。大家睇到呢啲全部係我自己貼上去嘅，所以我覺得要符合翻我成個主題就係比較 cute 啲，然後呢一個貼我都好中意，喺淘寶買嘅。咁咧 studio 一入嚟咧，咁就係呢一個 area 全部都係淨係油漆咗嘅啫，咁但係就未裝修好嘅，因為呢度我仲未諗好要做啲乜嘢。咁原先呢度已經有一間房，咁所以呢一個房我亦都冇拆。咁大家見到咧真係好亂，因為呢一個位其實我暫時係攞嚟擺雜物，咁同埋都未有咁多 budget 去搞咁多貨架，咁咪有可能之後會變，所以我都唔敢鎖嘢，所以而家暫時我擺攤嘅嘢都擺晒喺度先咯。咁大家睇到真係好亂，唔好意思。所以唔好意思，真係太亂，我自己都唔好意思同大家俾大家睇。應該一開頭一入嚟就即刻拍嘅，嗰陣時就乾淨好多。咁但係唔緊要，俾大家睇下最真實嘅 studio 嘅狀況係點。因為BB 車都擺喺度，唔好意思。你知唔知呢個招財貓幾難揾？首先我想要粉紅色，然後呢就一定要係左手舉起嚟，然後仲要唔可以搖嘅，因為個風水師講明話隻手唔搖得，搖嘅話會搖走晒啲財。咁所以呢，呢個招財貓真係揾咗好耐先至揾到啱我嘅，咁我就擺喺呢一度。大家咧可唔可以俾到啲咩 idea 我咧？呢一個空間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其實咧而家我有2個方向啦，一咧就係想做一個 workshop， 咁就俾啲小朋友啊、媽媽爸爸啊，咁就上嚟可能做一個小嘅甜點啦，咁就俾佢哋帶翻屋企嘅。咁呢個係我想做嘅嘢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又好想做一個好細嘅一個cafe，咁但係就冇主餐嘅，即係純粹係俾人哋上嚟食件 cake 啊、飲下茶咁樣就。OK， 所以咧，我暫時呢一邊呢一個空間咧，我真係完全未諗到要做乜嘢，同埋唔敢喐佢住咯。我驚一陣後悔。咁但係咧，就睇到我嘅主色啦，都係我嘅店嘅主題色，就係粉紅色。
好啦，重頭戲嚟啦，咁就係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已經運用緊嘅廚房。我逐樣介紹啦。咁咧呢一個 studio 咧，大部分嘅嘢咧都唔係 built in 嘅，咁咧全部都係我零零散散咧喺上網買或者去 IKEA 買咧，咁就揾人幫我裝上去，咁因為慳 budget 啊嘛。咁所以咧我淨係將呢一度嘅油漆同埋地下嗰個防水漆咧補過之後咧，就冇搞過其他嘢啦。咁呢啲櫃啊，全部都係 IKEA。其實我覺得 IKEA 嘅嘢都幾好啊，即係雖然啦，你話好似睇下佢裝起嚟啦，個櫃門即係有少少唔對稱嗰啲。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講啱啱開始創業新手咧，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經濟嘅一個選擇。所以我超中意 IKEA。咁然後咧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洞洞板啦。我咧上小紅書同埋上好多嘅其他人嘅 studio 咧，咁就攞經驗啦，因為我自己都冇開過啊嘛。咁我有當初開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好彷徨，因為我唔知究竟我個流水線係會做到點，咁所以都唔知邊啲嘢係需要唔需要。咁但係咧我就見到個個 studio 必備咧就有呢個洞洞板，結果真係好好用。大家見到其實因為琴日我再揾人哋嚟加固，因為佢本來係放後邊係放貼紙咁樣咧，咁佢比較容易跌。咁而家加固咗咧就穩陣好多啦。咁你見到我都會掛我嗰啲架撐上去。然後呢度係我嘅水槽位啦，即係洞洞板下邊就係水槽位啦。咁呢一個就係做一個雙窿嘅，因為就好多嘢要洗。大家見到我真係一大堆架撐要洗。然後呢邊就係普通啦，即係放張台工作台。咁然後望去外邊呢，就係咁樣嘅。呢個玻璃咧，同埋呢一個門咧，都係原本有嘅，咁所以都慳咗筆錢，唔需要自己再搞過。其實我幾中意佢呢個 design，真係可以望到出去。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以後要做一個 cafe 嘅話，我就唔係好想俾人望到入邊廚房，所以有可能就會加一個紗窗咯，出邊啲組裝櫃啦。其實咧，大家呢一個櫃係我自己裝嘅。呢一個櫃就揾朋友嚟裝嘅，然後呢一個咧就買嘅時候咧就包裝嘅，咁所以咧全部嘢盡可能都係自己落手落腳砌啦，因為真係慳好多 budget。但係我自己就好中意呢一個櫃，因為佢真係收納到我好多嘢。咁大家睇到咧，我嗰啲烘焙嘅用品咧，全部都係擺喺呢一個地方度。然後焗爐咧，我就有3個，即係嗰個係微波爐嚟嘅。然後當初咧入嚟嘅時候都遇到一個難題，因為呢2個焗爐係新買啦，咁嗰陣時仲未控制到嗰個爐溫啊。咁然後咁啱又撞到一個好似係 Christmas， 咁就好多訂單，咁然後拋出嚟嘅蛋糕全部都好多都 fail 咗。於是乎咧，我就將我自己屋企嗰個 oven 咧就搬咗過嚟呢度用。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呢一個係 built in 嘅，咁但係就已經俾我掛咗嚟呢一度用咗啦，咁所以而家我屋企咧就有一個 built in 嘅窿喺嗰度，就冇咗個 oven。咁但係冇辦法啦，生意緊要嘛，咁所以就擺喺度用。呢一個真係好好用。大家咧睇到咧，其實呢一個架咧，其實我覺得佢價錢我覺得係高嘅，咁但係佢真係好實用，因為佢可以放到好重嘅嘢，好似一層都可以afford 到100公斤嘅。咁佢就大約250蚊馬幣左右一個，咁就包裝包送貨。然後就到我最亂但係最常用嗰一 part。咁咧大家見到咧，我就係呢度比較亂啲，冇辦法，因為真係要慳 budget。而家咧出邊咧，我對個價錢啦，佢下邊連埋嗰個櫃咧，即係嗰啲 island 島台咧，差唔多都要2000幾蚊馬幣起跳啊！咁我真係冇嗰個預算，咁所以咧就買2張台，咁就都自己砌嘅，咁然後就擺我自己需要用嘅嘢。呢一個 area 用得係最多。咁大家見到咧，下邊就因為真係冇嗰個收納嘅地方，咁所以唯有就係安呢一啲 storage 嘅箱，咁嚟放一啲食物類嘅嘢，咁就比較衞生。咁然後就呢啲咯，紙箱有啲就係裝嗰啲麵粉啊、砂糖，咁就攞嚟 refill 咁樣。然後呢一部嘢就係我老公今年送俾我嘅27歲禮物，咁就送咗個廚師機俾我。唔好意思啊，因為作為一個好中意烘焙嘅人呢，我收到一個廚師機比我收到一個 Chanel bag 仲開心。咁咧，除咗呢個2門雪櫃之外咧，我仲將我屋企其中一個雪櫃搬埋出嚟。咁呢個雪櫃咧就唔係本來我屋企主要用嗰個雪櫃嚟嘅，佢都係因為嗰陣時我開始做呢一個創業嘅時候咧，唔夠雪櫃用，咁所以我就加多個放咗喺個客廳度。咁所以咧就將客廳嗰個搬咗過嚟啦。呢一個本來都係做 cake 嘅用途。咁咧因為頭先個 chiller 我係冇 freezer 嘅，咁所以而家呢個雪櫃就有一個細嘅 freezer 已經夠我用，我淨係攞嚟雪藏一啲冰磚啊，同埋一啲果乾之類嘅嘢。之後就到我打卡位啦，
呢一個 area 咧，其實本來唔係咁擺嘅，係我嘅朋友咧有份幫我去諗出嚟嘅。因為我開頭都冇諗到究竟可以喺邊度打卡。我本來係就咁買呢張 table 咧，就擺喺呢度影相啫。結果咧發現呢一邊嘅效果比較好。呢一個櫃咧都係 IKEA 買嘅，IKEA 買咧佢大約係600零蚊馬幣左右，但係佢真係好實用。大家睇到咧，佢下邊係有8格咯。咁然後就可以裝晒一啲配件，譬如好似我嗰啲裝飾嘅嘢啦，咁同埋蠟燭啊、絲帶啊，咁全部都可以收晒入邊，所以呢一個真係好實用。然後冇諗過就係咧，佢本來我係打直放嘅，之後咧我朋友同我講叫我打橫放咧，咁佢就可以變一個細嘅 table 啦，咁然後就裝飾呢個牆面咧，咁就可以攞嚟影我嘅成品，即係我嘅蛋糕啊作品全部都會喺呢一度影相。真係唔係講少，少啲空間都唔夠。呢一個係普通 display， 仲未計呢一堆裝飾品，呢一堆蠟燭，超級多蠟燭，然後呢一堆都係裝飾品。大家睇到咧，其實我收納嘅位已經唔夠，已經有啲裝飾品咧，我係原封不動成個包裹擺喺度冇拆，因為好常用。咁但係咧，我真係未夠空間去放，咁所以就比較亂啲就擺喺度。然後咧呢一邊咧就算係我嘅休息區啦，因為有陣時真係坐嗰啲呢啲凳啊做嘢咧，其實條腰都好酸啊，咁所以咧本來其實想放張床咁啊，我覺得太誇張啦，咁所以就擺個細梳化仔就豆袋仔咁樣擺喺度。咁呢一個係我最中意嘅 speaker， 好平嘅30零蚊，咁就播到歌就 OK 啦。然後咧，所以呢一個窗口咧係上一手留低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我最大嘅要訣。點解我會揀呢一個 studio？ 因為當初其實我仲睇緊2、3間嘅，咁但係後尾我一見到呢間我就好中意，因為一來啦，你影相打卡你係好需要自然光，咁自然光係一個好要嘅點啦。咁然後另一樣嘢就係我自己好唔中意係一個好密封嘅地方去做嘢，因為你一 stay studio 有可能就係 stay 8、9個鐘頭。其實我而家平均喺呢度做嘢嘅時間係有10個鐘頭左右，咁所以有陣時哇真係做到好攰嘅時候，望一望條街或者 even 佢落雨又好打風又好咩都好啦，即係起碼你個心情會冇咁壓抑。咁所以咧呢一個 studio 呢一個 area 係我最中意嘅位。然後咧就要介紹呢一個區啦。正常一個 studio 就唔應該出現嘅，咁但係咧點解有咧？就係因為我2個寶貝咧，佢哋有陣時假期咧，佢哋就會過嚟呢度陪我做嘢，咁所以呢一個 playground 係 for 佢哋韞住佢哋咧，咁就俾我安安心心喺呢一邊做嘢，咁佢哋就喺呢一度玩啦。咁咧帶大家遊覽咗一圈我嘅 studio 啦，咁我都知道咧 studio 入邊有好多嘢係不足嘅，咁亦都係比較簡陋啲。咁但係我同你哋去講係因為想同你哋分享我而家有嘅一個工作室，咁所以就我自己好開心嘅，因為呢一個工作室真係我恨咗好多年嘅嘢，咁而家終於可以有一個屬於自己。其實咧幾個月前咧嗰個 studio 嘅環境同而家都唔同嘅，即係我而家記錄嘅係而家當下嘅環境啦。咁但係好難講就係半年或者 even 1年之後，可能成個 studio 又會唔同晒呢？因為一步一步喺度改變緊，一步一步喺度進步緊。咁而家我係希望咧有一個半年到1年嘅時間咧，可以俾我計劃好究竟出邊或者呢一個工作地點可以演變成一個會唔會唔單止係一個 workshop， 即係有可能真係可以演變到一個茶室、一個 cafe 或者 even 係一個工作坊，咁就去慢慢俾我去發展我日後嘅方向。大家都明白啦，創業之路真係唔容易啊！真係花咗好多心思。咁而家前後我都係做咗1年半㗎啦。咁1年半之後有咁樣嘅成果，其實對嚟講我已經係好滿足。咁當然啦，仲未去到我最想要嘅一個 level， 咁要慢慢去加油。但係開咗呢一個創業之路之後咧，真係識咗好多人，尤其是真係除咗本地人之外啦，仲有香港人，你知嘛？好多香港人咧，佢哋又透過 YouTube channel 或者喺其他途徑咧認識到我啦。咁佢哋過嚟檳城旅行，佢又專登嚟 support 我，呢一個係我好開心嘅位。咁同埋都有接到香港人嘅訂單，因為有啲同我一樣就係異地戀，個男朋友仔喺檳城嘅，咁佢哋就同我呢度落單，咁就送俾佢哋嘅另一半。咁所以真係好多謝晒大家嘅支持，所以先至有而家呢一個空間。所以咧，今日就俾大家睇到我嘅一個生活嘅狀態啦。因為創業呢一樣嘢對我嚟講都係我檳城生活嘅一大部分嚟嘅。咁所以之後接落嚟咧，我拍嘅題材咧都係會繼續 relate 關於我生活嘅嘢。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 section。
忘記咗同大家講呢，究竟呢一度嘅租金同埋我成個 studio 開嘅成本係幾多？咁呢，我唔可以講一個好準確嘅數目俾大家啦。總言之，我嘅 studio 對住最旺嘅大街，咁就樓上一樓1500方尺嘅話呢，約莫就係1100到1500蚊嘅租金左右。咁我就綁咗2年嘅。咁然後呢，呢成個工作室呢，計埋裝修啊，同埋所有嘅電器啊、架撐啊，計起嚟咧，大約我係花咗差唔多28000蚊馬幣左右，咁我就開成咗呢個工作室。咁當然啦，真係仲有好多嘢都未裝修。咁其實我預計如果需要做埋出邊嘅話咧，應該都要再另外使多15000蚊馬幣左右吧。即係 total 其實講緊係3-4萬馬幣就可以開到一個工作室咯。咁今日咧，除咗咧俾大家睇一睇我嘅 studio 之外啦，咁都可以少少記錄我每一日咧喺 studio 入邊嘅工作，咁所以就會拍一啲花絮俾大家睇下。是一个对我来说，我是你的对手。他第2天比赛时，乔治向我。所以咧，今日分享係咁多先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多謝晒大家，拜拜。